竟爸爸搞緊啲咩咧？先要戒緊一啲嘢。我黐埋呢個膠紙個邊啦，等佢保護佢先啦嚇，咁就唔會戒到手啦。咁咧呢個究竟呢個係乜嚟嘅咧？好特別嘅玩具嚟嘅。OK，搞掂啦。好啦，呢個盒咧就調轉佢之後咧，就係一個捐山窿啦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係一個捐山窿嘅玩具啦，好嘢！呢個咩嚟㗎？拍緊係嘛？係啊。哇！有人嚟緊啦噃 ，hello。係啊。呢個咩嚟㗎？係啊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呢個咧？係啊，你㗎嘛？係咪嗱？哇！呢啲好嘢喎！哇！你要耷低少少個頭。哇！哎呀，犀利喎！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好叻，嚟啊！好嘢！嚟啊！呢個嚟啦，得啦！哎呦！哇！好叻啊！